呢排天氣又凍又熱，搞到喉嚨痕，又成日想咳。最尷尬嘅係搭車嘅時候咧，成日都忍唔到啊！隔離啲人即刻彈開幾米，點算好啊？陳醫師，我哋今集嘅專醫解說就會專講咳嗽，到底咳幾耐就需要去睇醫生呢？同埋到底若果你唔理你個咳，由得佢嘅時候，會引起咩問題呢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Venus。今日我哋請嚟註冊中醫師陳翠萍醫師同我哋講下咳嗽嘅問題。Hello， 陳醫師。Hello， Venus 你好。陳醫師啊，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咧？其實點解會咳嗽嘅？嗱，咳嗽其實喺中醫嚟講咧，我哋就講一啲我哋叫六淫外邪而引致嘅咳嗽啦。主要係我哋叫風寒暑濕燥火啦。咁同埋咧，其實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就話因為你嗰啲第一個影響嘅臟腑一定就係肺㗎啦。其次，另外三個比較受損嘅臟腑就係肝啦、脾啦同埋腎嘅。咁咳嗽係咪有分幾種？主要簡單啲分咧，就係外傷，即係外感咳嗽同埋內傷咳嗽。外感咳嗽咧，就好多時平時你感染咗一啲類似啲風寒啦、風熱啦，甚至乎秋天嘅時候，好多時候就有風燥啦，最比較明顯即係好似好乾啊嗰種啦。咁譬如內傷咳嗽，可能就係因為一啲我哋話痰濕啦，或者身體一啲譬如甚至乎脾胃功能比較差、身體功能比較差，佢好反覆咳嗽，甚至乎有一啲外感咳嗽慢慢纏綿引致嘅內傷咳嗽。咁會唔會有啲人咧係同時間兩樣都有㗎？有嘅，因為有啲人本身佢已經係渣到啲㗎啦嘛，就係成日都已經反覆咳嗽感冒，咁所以當佢突然間又攝一攝嘅時候，咁好容易又再翻咳，咁你其實就係一個 mix 咯。咁點解有啲人咧可能係朝早又咳得多啲，有啲人就夜晚瞓覺嘅時候就咳得好犀利，係點樣去分辨？其實分翻開，其實我哋就話就係一個風熱咳嗽同埋風寒咳嗽啦，比較傾向其實你用太陽88嚟做嗰一個分界線就得㗎啦。譬如有啲就喂係喎，我真係太陽88未落山之前，我又咳得比較聲又重啲啦，好似特別啲痰又黃啲啦。咁多數嗰啲係比較係熱咳多啲嘅。咁唔係喎，我日頭真係好少咳喎，但係太陽88一落山，我就好似哇就咳啦，或者瞓覺仲咳得犀利。通常呢啲傾向就係一啲虛啲嘅咳嗽或者感冒啦咁樣咯。咁究竟咧咳到乜嘢嘅程度，或者咳咗幾耐我就要開始去睇醫生咧？其實我哋就建議咧，譬如你話我都咳咗成個禮拜喎，好似仲係個人仲好可能有少少燒添，咁啊最好就即刻揾醫生啦。如果真係唔去處理嘅話，其實個後果係點咧？係，我哋都見過好多就係得啦，我嘔下就好㗎啦。自己或者自己做咗半個醫生，自己走去食一啲中成藥或者西成藥。咁老實講，真係跟翻自己體質嘅。有啲真係，我好年青力壯，又冇乜嘢，可能瞓翻夠翻休息，佢食幾粒藥真係好嘅，我哋都見過。但係大部分咧，始終我自己覺得啦，即係尤其喺香港，即係工作壓力又大啦，時間又長啦。咁其實佢嗰個休息喺唔夠嘅情況底下，然之後佢諗住嘔翻好個咳嗽咧，應該就有啲難嘅。咁當佢一路都唔處理個咳嗽嘅時候，其實佢就慢慢形成就係頭先我哋再強調嘅就係嗰種叫內傷咳嗽，佢好容易會反覆感冒啦、反覆咳嗽啦，就係跟住你就會聽到呢個朋友仔同你講啦，喂，好似咳唔斷尾啊，好似病極都仲係咁嘅，未得嘅，仲有少少條尾喺度，就因為其實佢冇好好處理過咯。咁通常呢啲我哋都建議佢無論係中醫定西醫好啦，好好處理咗個病情先，唔好諗住自己嘔好佢咯。特別係新冠疫情之後咧，即係咳唔斷尾嘅情況，其實都好普遍。係嘅，其實好多時咧，新冠肺炎即係之後咧，好多時都會啲人就覺得，我都仲有咳喎，嗰啲就一定要處理啦。同埋第二嘅新冠肺炎其實由2020年到而家都咁耐啦。其實我哋發覺咧，喺中醫嘅角度咧，就係好多時我哋都話，佢都會影響個氣血啊，係啦。咁同埋你會發覺咧，好多時大部分人咧，新冠肺炎之後咧，第一個最大嘅症狀或者期間就係好疲乏、好乏鐵嘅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時我哋就要同佢做翻一啲補氣啦、補血嘅一啲調理啦。咁咧又有啲人咧，佢咳得好犀利，即係所謂咳到氣喘啦。其實係一個乜嘢嘅身體狀態咧？
其實好多人都試過，即係會咳到呢度突然間好似回唔到氣啊嘛，好似唞唔到氣。其實第一啦，因為通常佢入邊有啲痰涎啊喺個喉嚨嗰度，佢好似一咳嘅時候又咳唔出，又好似影響咗嗰個咽喉嗰個呼吸啊，好似唞得好辛苦啦。另外就係好明顯佢個身體已經有啲虛咯，即係佢變咗佢好似個氣上咗，佢唔識落。我哋中醫有時候我哋都講，頭先我講啦，肝經、脾經、腎經嘛。咁其實腎虛，即係腎即係影響咗個身體，個人弱啲嘅時候咧，我哋腎就主納氣，即係拉翻個人個氣向落嚟嘅。咁你個氣上咗，你拉唔落嚟，就係個人其實都係一個虛症咯。咁頭先講起痰咧，其實唔同嘅痰有唔同顏色啦，佢係反映緊乜嘢嘅身體狀態？通常啲人其實攞完啲痰，就有啲就唔睇嘅，咁但係咧，如果你真係其實望下都係好嘅，因為痰譬如黃色嘅話咧，其實傾向一個熱症啦。譬如如果你話白色嘅，多數就係一啲寒症啦，甚至乎你話喂唔係喎，我比較透明嘅喎，咁可能一啲虛症啦，或者一啲濕痰啊，都會尤其是老人家，其實好多時佢啲痰咧都係透透明明、白白地色嘅。但係平時一般而家啲咳嗽咧，如果佢係傾向熱症，多數係黃色多啲嘅。咁有啲人咧話咳嗽咧就食川貝枇杷膏，有冇用㗎？川貝枇杷膏其實入邊嗰啲嗰個藥物嗰個成分組成咧，多數係一啲我哋叫做比較涼嘅藥物啦，川貝枇杷啦，即係枇杷葉嗰啲，都係傾向涼性。咁比較適合咧就係熱性咳嗽嘅，係啦，或者一啲可能陰虛燥咳，譬如可能你 BBQ 完啊，食完啲熱氣嘢，可能飲完哇好舒服喎，咁呢啲都 OK 嘅。咁但係調翻轉頭，嗰個係一啲寒性咳嗽啦，或者一啲痰濕嗰啲咧，咁佢飲咗就再錯啲啦。即係可能咳得仲勁，再加重咗，冇錯。所以都要視乎自己係乜嘢嘅體質。所以我哋就話，如果唔係好清楚嘅話，就唔好飲住啦。明白。又有啲人話咧，咳嘅時候唔好食橙，係咪真嘅咧？其實咧，橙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迷思嚟嘅。好多病人都問，咁我食唔食得橙啊？其實咧，橙本身係冇乜問題嘅，但係因為而家啲橙就比較參差啦，咁所以有啲譬如可能比較酸嘅，你會惹到令到好似起痰啊，惹到個氣管敏感啊，甚至好多時啲橙啲朋友仔係擺喺雪櫃嘅，咁其實你出到嚟，其實你等於食個凍嘅食物，咁你都會刺激到個氣管咯。咁但係本身你話我本身係比較乾咳啊，少少即係好唔舒服，喉嚨好乾，你食個橙類其實都會舒服㗎，所以其實不能一概而論。明白。又有啲人話咧，食蟲草可以保養氣管，係咪真嘅咧？嗱，其實蟲草本身係一個補陽藥嚟嘅，佢唔算係一個補氣藥嚟嘅。咁但係你話譬如氣管敏感，即係其實佢都有一啲可能反覆感冒、反覆咳嗽啊，甚至乎係其他問題咧，其實適當食下呢啲我哋叫蟲草都可以幫助保養嘅，但係一定要跟翻嗰啲指示啦。尤其是我知道好多可能家長係俾啲細路仔，因為我都想買俾佢哋食喎，好似有啲成日都氣管敏感啊，或者好似易感冒啊病啊，咁但係真係跟足成分同埋即係跟足個指示，唔好過量咯。咁對於長期咳嗽嘅人咧，可以點樣醫啊？同埋佢哋日常生活有啲乜嘢要注意咧？嗱，其實有啲人真係反覆咳嗽啊！你見有啲朋友咧係長期都咳唔停嘅，咁好多時如果佢哋嚟到揾我哋中醫咧，我哋就會真係辨證論治啦。好多時就 find out，即係去揾出到底佢嗰個原因啦。好多時除咗佢肺虛之外咧，其實我哋發覺好多時佢哋都係脾虛嘅。脾虛嘅意思就係我哋中醫其實有個方向咧，我哋叫培土生金。培土生金就係我哋脾胃就係土壤啦。咁其實培好你個土壤咧，你嘅肺氣都會好嘅。咁我哋留意到呢班病人咧，好多時佢係唔知嘅，我係不停咁樣，我長期咳嗽啊嘛，我咪補肺咯。但係佢哋忽視咗佢嗰個脾胃嗰個重要性啦，所以佢哋嚟到我哋嗰度，若果我哋醫發覺其實你都係脾虛肺虛嘅，反而我哋會調整佢個脾胃多啲嘅。咁佢脾胃好，其實佢肺都會好，就減輕佢嗰種反覆咳嗽嘅機會啦。同埋都已經講緊係一個虛症啦，咁腎虛就一定係有一個需要，我哋要同佢調整啦。咁亦同時間亦都真係要個病人合作嘅。即係你話我除咗食藥之外，佢要點樣？就係頭先有講啦，佢點樣自己調護啦？我哋最強調嘅真係要夠瞓咯，係啦。即係雖然你話好老生常談嘅意思你講得，但係早瞓真係一個好有好多好處
嘅一個養生嚟嘅。佢真係想唔好成日我見開會我又咳，咩時候我又咳咧，去早啲瞓，同埋飲食啦。頭先我講脾胃啦，佢要注意個脾胃啦。即係有啲病人我哋見過咧，就係佢咳緊，佢就走去整個10辣8辣。咁其實你跟住你都會令到個脾胃受損，跟住生痰啦，因為你有啲痰濕喺度啦。咁其實我哋就話脾就係生痰之源啦，肺就係儲痰嘅。咁你個脾胃，如果你脾胃好，你少啲生痰，你個肺就慢慢會好咯。係啦，醫師建議早啲瞓，即係幾多點瞓好咧？一般我哋就話最好就梗係11至1就行膽經，1至3就行肝經。咁我都明嘅，好多城市人就話啦，我真係好難11點瞓㗎喎。咁冇問題，我哋好多時就話至少你都顧到個肝經啦，即係起碼我顧唔晒2條經，1條經都好嘅。咁所以我哋話不如咁啦，最遲你12點你都上到床，12點半前瞓到覺，都起碼養到1條經，咁都起碼等你個身體機能可以恢復得快啲咯。哦，咁我又想問下喎，即係要夠瞓啦。咁有啲人可能係好夜瞓嘅，但係佢又夠瞓嘅，可能瞓夠8個鐘嘅，咁樣得唔得咧？咁樣係唔得嘅，係啦。其實咧，我哋中醫係講一個整體嘅觀念啦，我哋係同大自然同個宇宙係夾埋一齊，所以係跟太陽白白生活。其實呢個問題就引申到咧，我哋真係試過有病人同我講：咦，你當我加拿大時間咪得咯？咁係唔得嘅。總之太陽喺邊，你就點樣跟佢生活。有冇啲湯水咧可以即係舒緩下一啲支氣管嘅不適㗎？嗱，其實通常而家尤其是新冠肺炎之後啦，或者有啲即係喉嚨咳嗽之後嘅不適咧，我哋都會建議可能有時叫啲病人煲下個苦雨靈芝沙參無花果嘅湯啦。咁呢一個有咩好咧？佢可以潤肺止咳嘅，係飲完都好舒服嘅，你會覺得喉嚨好正啊咁樣。苦雨靈芝係啲咩嚟嘅？佢有咩功效？苦雨靈芝其實佢可以止咳、平喘、化痰嘅，咁亦都好溫和，大部分人都啱飲嘅。即係尤其是譬如細路仔啊，甚至乎老人家啊嗰啲咧，其實煲呢個湯水咧都可以好大嘅幫助咯。咁你落肉又得，唔落肉都得。如果我唔想咳啊，唔想之後咁辛苦嘅話，我有冇啲乜嘢預防措施可以做咧？預防措施就係首先。我知道好多時咧啲天氣一熱咗，大家就會即刻着少咗。咁但係我哋最緊要真係提咧，大家尤其是若果你感冒期間、咳嗽期間咧，即使個天氣轉變咗，都真係要着夠衫咯。有時候我哋見到好多比較年輕啲嘅病人咧，佢得㗎啦，我一件 T-shirt 外套都唔凍嘅。但係其實因為當你咳嗽或者感冒嘅時候，你啲毛孔係開咗嘅，擴張咗，好易入風啊。咁所以反而嗰個時候嗰個衣着嗰個調適係好緊要咯。咁第二樣嘢就係成日都講啦，咳嗽就唔好食啲生冷嘢啦。咁同埋我都想提下嘅就係頭先你問我好唔好食橙，其實我想提咧就係大家唔好咳緊嘅時候食菠蘿同埋提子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咧，本來你將近好翻嘅咳嗽咧，其實就會再翻轉頭，夜晚咳嘅夜晚就會係咁咳㗎。點解咧？佢其實因為你惹咗啲痰啊，係啦，你一惹痰，你咪係咁成晚拗住個喉嚨好痕，咁佢哋就會係咁咳咯。同埋醫師啱啱講話着夠衫咧，有冇話邊啲位一定要包實佢？咁啊最好啦。其實頸後面我哋有個叫大椎穴㗎，咁好多時咧呢個位點解我哋話最好尤其是女仔啦，帶條小披肩遮佢爭好遠嘅。好多時我哋就譬如同啲病人講，啲朋友都係咁啦。譬如你搭地鐵你好興啊，就算你坐喺個位或者喺嗰啲接駁位咧，你覺得好大風，好似硬喺度咧涼浸浸嘅。咁我哋就不如你咁樣披一披佢，咁你冇咁易攝親啊。尤其是你可能喺出邊好熱，跟住入邊涼浸浸嘅時候，你毛孔開晒，你一吸咗落去咧，你就好容易感冒咯。醫師啊，有時咧喺一啲好靜嘅地方啦，或者係搭緊車嘅時候，但係又好想咳，但係又好尷尬，咁點算咧？有冇啲方法可以舒緩咧？我通常有時有個小方法就教啲病人嘅，就係你可以去買啲比較質素好少少嘅陳皮啦，咁然之後可能細塊啦，即係唔使太大塊，咁就用個細個嘅袋仔 Zippo bag， 你就隨身袋住。你真係話我咳嗰下好怕尷尬嘅時候，你可以攞一細塊出嚟含喺個口度。個用處係咩？第一，陳皮可以理氣化痰啦。第二，其實當你含住一塊陳皮喺個口嘅時候，佢都刺激到你多啲唾液嘅時候咧，你會覺得冇咁想咳嘅，係啦。
咁同埋有啲穴位啦，有啲穴位我哋都好中意教啲病嘅，即係你突然間喂我咳喎，好驚尷尬喎，除咗含住個陳皮，仲有咩咧？就係我哋呢度有一個天突穴嘅，就啱啱呢個頸喉以下啦，一個凹位係啦，咁你可以向斜下方一路係啦，一路撳下，就唔好就咁直入去，如果唔係你會好似好想反胃嘅，係啦，而係斜下方咁樣慢慢按揉佢。你會覺得舒服咗，冇咁想咳，冇咁氣逆嘅。仲有一個咧，就我哋叫太淵穴，就啱啱拇指一路落去到手腕位呢度側邊有一個凹位嘅，咁你可以搓下佢，係啦。或者你話我呢度咁樣一路搓住呢條肺經，其實都可以提升嗰個功能，令到你個身體咧慢慢恢復，同埋可以止咳嘅，係啦。其實或者直接捽呢度都得。係啦，呢個都好好，呢個太淵穴。呢幾個穴位咧，即係除咗係即時可以舒緩之外咧，長遠對去醫治咳嗽有冇幫助？有太淵啦，平時我哋得閒可以按下個太淵穴啦，呢啲都好，即係得閒開下會，你咪自己按下咯。明白晒，咁大家咧如果想咳就撳多兩下啲穴位啦。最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呢條片，如果有咩問題，歡迎留言俾我哋幫你問陳醫師。最重要就係訂閱我哋健康專家嘅 channel，我哋下次見。拜拜。